943級嘅樓梯啊！咁我哋依家喺華富村943嘅樓梯咧，就行過香港仔。咁今日呢條路線呢，係我帶團行山咧，中途臨到尾段就唔落華富村啦，就改去香港仔。呢度咧就係900級。行前少少咧，就會有個指示牌遮住香港仔噶啦。咁我哋左轉呢段呢，係有一個小懸崖邊啦。我哋向貝老道咁行咁就可以去香港仔啦。香港仔嗰個牌唔見咗添。呢度直落去咧就係落華富村嘅。咁我哋咧係左轉。田灣村睇到個牌，依家改咗田灣村，改咗個牌喺呢度，由呢度行入去。加我個牌度。翻到上山喎。呢個側邊咁樣行咧，就係喺一個叫做峭壁邊咁樣就行落去咁呢度其實係有啲天然嘅平台嘅好多人行出去天然平台去影相嘅。咁我就唔建議啲人行出平台，都係始終有啲危險嘅，因為我哋沿呢條路咁行咧，都已經有好多位足夠你去影相噶啦。呢一整段呢，最靚我都係覺得呢一段噶啦。遠啲呢就南丫島發射站發電廠前面綠色頂嗰度就係香港仔魚市場。比較危險啲嘅位，佢都有欄杆喺度。呢咁嘅樓梯上係上電塔位嘅，所以我哋唔好行呢啲地方。一落到去咧就係引水道噶啦咁而家放大俾大家睇，下低有啲小路，小路再向前行咧就係引水道噶啦所以等陣呢段引水道嘅路咧我都唔拍攝噶啦只係拍攝嗰個出口跟住落到海洋公園啦，對面嘅鴨脷洲海怡半島啦。
嗱，左手邊咧就峭壁啊，但係啲石頭好穩陣嘅，就唔需要擔心佢會跌落嚟。峭壁瀑布，好啦，行到呢段咧比較上陡斜啲嘅啊，咁啊，盡可能就捉住嗰個鐵鏈落啊！啊，你望前面啲人行落去啊，就已經睇到噶啦。而且佢呢度啲級啊比較上窄，有部分咧甩咗啲石嘅。好啦，咁啊落到嚟咧就係引水道噶啦。好啦，咁啊我哋一路咁沿住引水道直行啊，就可以去到田灣村噶啦。好啦，跟住啊嚟到呢個啊，睇到港島徑啦，我哋咧就右轉就落田灣村啊。